貓貓咧呢兩日就發情，咁咧佢個耳仔咧就好彩，就呢幾日就冇味道，即係嗰啲 infection 冇咗。咁啊好好摸啦，又好好聞咧，不過就係咁黐住人哋好煩咯，係咁黐住晒，黐住晒，黐住晒。啊！趌屎忽啦，趌屎忽啦！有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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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啲日本人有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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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好鬼死好攣㗎啲貓。你做乜咁好攣咁好玩㗎？你個係咪organic toys啊？任攣唔嬲嘅喎，任摸唔嬲嘅喎，任摸唔嬲嘅喎，嚇！你1先3歲喎，仲有好多年俾爸爸玩喎，摸，唔該啲人咁中意啲貓貓狗狗，因為佢哋咧任勞任怨啊，任摸唔嬲啊，任摸唔嬲啊，一路摸一路摸，可能佢跌咗好多貓毛出嚟，頂佢肺，係咪好舒服啊？係咪好舒服啊？有啲毛飛晒出嚟，幾搞笑。你個頭最好摸啊！個頭又好摸，個頸又好摸，個頸呢度又好摸，啲手又好摸。哎呦，佢都唔咬人嘅，好乖嘅。任你攣啊，任攣唔嬲啊，係咪啊？嘟你個嘴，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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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嘴嘴。點啊？冇打字啊！冇打字啊！冇打字啊！夠啦！你整下哥哥張相先啊！好啦好啦，發到呢度啊，發到呢度啦。英英同大家講拜拜啦！喵，佢唔喵㗎，佢唔講嘢㗎，佢呢個啞巴嚟嘅，佢啞巴嚟嘅，佢啞巴嚟嘅，唔講嘢㗎佢，係咪啊？你上去噏一聲都難。